哈利啱啱落機咁啊，擺低行李就嚟到第一站，咁就係Live Sathon Sierra。因為今日我哋嘅團隊咧就會過嚟幫我哋大約有接近20個單位去驗屋嘅，佢哋已經開始咗啦。咁哈利遲到少少，咁我而家就過埋管理處會合佢哋，咁就一齊夾手夾腳，希望可以做快啲，因為佢哋呢幾日已經好辛苦㗎啦。咁啊，琴日就去咗 Live Ramalai，淨係 Ramalai 一棟咧，我哋都做咗差唔多14個單位啦。咁啊，其實仲要分多一批嘅。咁其實今次入到嚟即係地震後之後入到嚟項目啦，就唔計我自己翻我自己屋企啦。咁嗰度另外拍片再介紹啦。咁啊，嚟到我似 Live Sathon Sierra AP 嘅單位咧，咁入到嚟由 BTS 行過嚟，直至到天橋啊，或者係頭先喺街邊食啲泊車啊，到花園啊，全部都暫時都幾完好無缺嘅，同埋好多嘅住客都係好安靜、好平靜咁繼續喺度生活嘅。咁我知道有若干樓層嘅損壞係比較嚴重嘅，亦都有啲公共設施應該係都有損壞嘅，呢個係不爭嘅事實嚟嘅。咁啊，逐啲去睇啦，開工。我哋而家就去到 Live Sathon Sierra 5樓泳池嗰層啦，住客都係好悠遊咁樣喺度 enjoy 緊呢度好似度假屋嘅環境啦。Work from home 繼續 work from home， 攤頭嘅繼續攤頭。咁如果喺走廊你睇到呢一啲嘅裝飾牆啊、地下啊，基本上都係冇問題嘅。Clubhouse 嘅部分咧，仍然都係好完整，每人都係繼續自己嘅生活作息。咁去到健身室啦，做運動嘅就繼續做運動。健身室亦都係一切完好嘅，器材全部都冇事。哈利而家係 Live Sathon Sierra 15樓嘅一個單位，咁入到嚟咧，初開燈咧，表面就幾乎係冇事嘅，連一個晾衫架都冇跌落嚟嘅。咁但係去到露台嘅部分咧，就會發覺會有多啲嘅裂痕。其實即係哈利都係啱啱開始睇啦，咁我都仲同同事學習緊。咁似乎多數都係喺露台嘅位置。咁係啦，同事而家就好仔細緊，因為有啲我哋係用咗牆紙去包裝咗間屋啦。咁所以未必一下子係能夠睇得到個裂痕。咁而家我哋就先用hand feel 嘅方式去睇下有冇基本嘅裂痕，然之後咧我哋再會有團隊咧會用工具、用儀器去睇嘅。咁繼續去睇一個單位，平均我哋一個呢類嘅細單位都要睇半個鐘嘅。咁如果大單位就更加多啦。咁好在呢個單位嘅業主咧就冇擺太多嘅裝修落去啦。咁就簡單啲，咁但係一步一步睇啦，發生咗我哋都可以面對嘅。咁好彩，阿師傅夠高，咁佢係用手摸啦，同埋用佢嘅經驗去睇到咧，上邊係有少少一個打橫嘅裂痕嘅，好微啫不過。咁overall咧，單位嘅損耗咧就唔算好嚴重，坦白講，真心嘅。走廊睇落唔好睇，但好明顯都唔似係一啲有結構性嘅問題。咁大廈嘅公共設施咧 ，common facility 咧 ，lobby 啦、泳池啦、健身室啦、天台啦，全部都係良好嘅。咁而家最後睇埋呢個公園啦。係啦，
踢足球、跑步嗰啲咧，繼續係踢足球、跑步嘅。咁我都係 Live Sathon Sierra 嘅業主安樂啦。咁希望其餘嘅項目都係一樣咁好。咁我哋會綜合更多嘅項目，我哋唔能夠每一個項目都拍俾大家睇嘅。咁我哋盡量去反映。咁最緊要就係買高買樓1、2、3係第一時間會為我哋嘅客人提供最及時嘅服務。繼續下一場。